今日係見證住我一路揸車咁錄啦，一路接仔咁錄啦，一路湊女咁錄啦。呢個 super mom 唔係啊？係啊，super mom 啊！北美生活，北美生活啊嘛，呢個咪北美生活。係北美生活就係咁噶啦。係啊，我大家係就我嘅，我係湊咗仔翻到嚟先至坐定定先至可以同你哋錄嘅，所以就 anyway 咁啊，大家真係見證住佢咁樣錄。講入油啊 ，OK 好。大家好，我叫嘉欣，我係 Ricky，我叫做 Doris，我住喺 Sacramento，我係住喺侯斯頓嘅香港人，我係住喺德州嘅加拿大人。歡迎大家收睇講乜東東啊！ Hello 大家好，又到禮拜六準時出面講乜東東，有 CEO Doris，有家媽媽，有我 Ricky。第一次睇我哋片，我哋講下用廣東話講下北美生活。哇，今日就美國生活嘅重要性啊！不過北美我唔知加拿大嘅觀眾啊，真係阿 Tim 咁啊嘛，大家下低留言講下你加拿大而家幾錢啊？哇，真係好誇張喎！你嗰邊幾錢啊？加州？如果係 Costco， 通常都係 Costco 啊，就5.69。Costco 5.69咁，即係出邊5.99啦。87係啦，出邊就係啦5.99啦。5.99打上啦。係咯，我話所以你哋反而我又覺得出奇喎，因為不嬲啊嘉欣以前就一字頭都見過198啊，嗰啲199嗰啲咧，我哋呢邊都一次啫。咁你通常都平過我噶嘛，2.3幾2幾噶嘛。你通199常喺加州係1980幾年就見過199。啱，我呢邊但係不嬲就 Houston 即係南邊啲啦，就近海啲啊，或者近個石油區嗰啲就平過我呢邊嘅，不嬲都即係咁耐以嚟都係佢平過嘅。但係反而今日咁樣講一講，你仲貴過我，真係好出奇喎！真係。我依度就應該仲係平過你嘅，即係我住依度啦。但係我去 downtown 嗰度就已經貴過啦，已經4個幾啦。係 downtown 都冇得計啦，一定係即係你屈住你啊！市區梗係要宰割你嘅，正常嘅呢個就。4個幾，我就都話我係3.5毫幾咯，3.5毫。我琴日入我話埋俾你睇啊！我琴日入3.6毫3 Costco。Costco 啊，係咪 Costco？OK。咁但係我揸咗出嚟之後，出邊先發現我揸咗出嚟出邊先至3.69，即係多都係平咗少少。所以咁我其實咧我就 prefer 超級市場牌子嘅 Kroger， 因為有減啊嘛，有減少少啦，每次都減啊嘛。咁 Costco 我要特登去啊嘛。咁但係我啱啱琴日即係禮拜一係 Costco Run 咁，我順便去買做埋嘅啫咁樣。咁所以3.6幾咁，你都3.5幾咁差唔多啦。我同你原來即係我哋兩個嘅價錢逼近。但係你話去到單攤要4蚊喎，咁都好誇張咯。咁你咪覺得德州啲大車少咗出街啊？冇分別。啲大 truck 啊，我好記得我去德州探朋友，就會見到喺路上好多大 truck 噶。唔係，件都鬼死咁大嘅。唔係。我話一個人使咩揸咁大嘅車啫？唔係。滴油啫嘛。係，我同意。連我個朋友話 ，We like it big Texas。 Everything is big in Texas. I know。呢個係事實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多大車喎呢度。我哋呢度好多大車㗎。唔係你講緊你個 friend 喺邊度啊？咪你嗰度咯 ，Dallas 咯。冇喎，呢度起碼我覺得即係呢度有，但係我咁多個即係起碼我啲 call 嗰度。即係真正會揸個 pick up 啊大車咁，可能1-2個家長會咁樣揸。唔係我哋呢度10架有5架都係㗎，10架都有5架都係。總之喺路上會見到係觀察到好多大車啦。咪就係話唔係咯，你同我拗咩啫？而家就係話。咁佢嗰邊話係咯，可能你係咁都有。你嗰度已經太多人搬入嚟啦，走咗啲大車嘅人走位咗啦，嗰啲細車人搬咗入嚟。嗰度。因為佢哋啲油貴啊嘛，我哋啲油都算係仲係平啲咁多。可能換咗細車，可能啲人換咗細車。OK， 都啱。因為我哋呢度就算唔係揸 big truck 嘅話，都係即係大嗰啲 SUV 啊，three rows SUV 啊，van 啊咁樣，全部都係。van 嗰啲就多，即係嗰啲即係7人 van 嗰啲就即係好多 family 嗰啲嘢就多，嗰啲就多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嗱，北美生活啦，必然係要去邊度都係要揸車噶啦，嗰個車就係我哋對腳啦。除咗你話喺三藩市住啊，或者某啲地方就
public trans， 即仲要係住城市裏邊啦，係啊，係啦，要芝加哥啊、紐約啊，咁地鐵啊嗰啲都仲好方便。但係你例如嗰啲個城市，你就一定要揸車。咁 B 即係逼城，我哋就係要幾貴嘅電油都係要買噶啦。除咗你而家仲有咩？有冇其他嘅方式可以從 A 去到 B 啊？咁啊，有啲人係買個 e-bike 啊，e-bike。有啲人中意揸電車啊嘛，即係 electric vehicle 嘛。係。咁嗰陣時我亦都曾經話 make 個 bet 嘅，就係 make 個 bet 啦，就係話我哋住得德州都唔怕啦咁樣。點知一打個仗咁，跟住就咁啊，即係該會啦，真係完全即係。不過起碼暫時嚟講，即係就算呢度係加咗價，都冇你嗰邊或者冇我以前住嗰度咁多。同埋你而家啲人即係都好多人可以喺屋企做嘢啦，咁就開車就唔係話一定需要咯，除咗話買餸啦。咁但係我哋例如我啦，就一定要去入醫院嘅話，咪一定要開車啦，冇其他方法噶。咁所以就一定要。咁會唔會考慮買架 Tesla 啊？而家就未，我到個仔要有車啦，咁佢就會。我就俾我架車俾佢嗰陣時先算啦。嗰陣時就會考慮買嚇，都會考慮買。但係你嗰邊電費貴唔貴㗎？其實我唔知。會唔會係 Tesla 電費都唔係平？其實人哋都有貼士嘅，啲 EV 人我睇見佢哋咧，佢會個 charger 咧，佢會安一個 timer 嘅，就係會係12點打後先至開始 charge 自己架 EV 嘅，因為12點 midnight 打後嘅電費就平啲好多。有啲人係咁講，係，我有個 friend 都係咁做嘅，係啊，佢會整一個 timer 咁樣。佢哋有啲係咯，佢唔原來咧又好得意喎，講開電呢樣嘢啦嚇，我唔知家人有冇咁啦，但係有啲人呢度啲電咧好得意喎，佢係話即係按鐘收費嘅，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嘅，即係譬如夜晚9點到朝頭早9點咧就平啲，跟住9點嗰度，我真係完全唔知呢樣嘢。係啊，我呢個城市就8點 PM。到唔係5點 PM 到8點 PM 係最貴嘅，係雙倍價銀嘅。咁其實你覺得你諗下係最唔方便嘅，佢係特登斬你嘅，因為嗰陣時就個個湧翻屋企啦。咁湧翻屋企係必然開電視啊，要開始煮飯啊。咁梗係計好條數嘅呢啲就梗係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我就從來唔會話5點到8點洗衫乾衫啦，OK？ 最多就係開電視同埋開燈啦。唔係啊，你 actually 可以考慮下咩啦？既然係5至8，你都好肯定係5至8嘅話，不如5點鐘放學，跟住就行到8點鐘，食埋個飯先翻屋企，咁咪 OK 咯。OK。你梗係唔知我屋企有老人家啊，有好多其他咁講下啫，咁你真係唔係咁認真咁，但係5至8呢段時間又真係，起碼佢規劃咗俾你，起碼你有得走賺，我覺得。你已經知啦，咁你咪即係啲好索電嘅嘢，你咪唔好用咯。係啦。同埋咧，有樣嘢我想同大家講下，即係關於電，即係講下揸車又講埋電呢樣嘢啦。有營養有養分可以 share 下貼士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咁咧就係咧，即係熱天就嚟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咁咧就千祈唔好話因為要慳電，所以就熄咗個冷氣佢。我聽過，係。即係家媽媽，即係而家開始要保持某個溫度。係啦，即係家媽媽而家做呢個房地產，咁可能都會知啲多啲呢啲咁嘅嘢。就係咧，如果你間屋由75，即係好舒服嘅狀態，突然間去到8，即係你唔開電咁啊，由得佢去到80嘅話咧，跟住你翻到屋企，哇好熱啊！開行個冷氣由80去翻75咧，其實係仲傷過你一直 keep 住間屋76、78咁樣嘅。所以即係我個 stat 係咁樣，會去 keep 住佢75至到78，跟住78多少少翻到嚟咁樣都係78、79咁樣翻到嚟開一陣咁就又即係你唔使好激烈地由80幾落翻去咧，咁其實係對你部機又好啲啊。對你慳電又好啲嘅，即係你唔使個租唔使咁誇張用電，唔好耗得咁緊要咯。咁呢個係即係呢個聽講係即係呢啲HVAC 嘅專業人士咁同我講嘅。OK，咁你咁樣
亦都唔會即係損耗部機太多啊，或者慳電，亦都慳電啲啦。當然就聽聞 heat 都係咁喎，聽聞 heat 都係咁。咁 heat 都係咁咯。咁呢邊我 heat 就少啲嘅。嚇！你有幾日係會落雪？我哋呢邊又落雪啫。唔係，即係比較起上嚟，對於我嚟講，梗係冷氣重要過個 heat 啦。咁啱嘅，你都啱。即係我都即係熱天嘅時候，我咪會即係較即係72到75咯。咁又唔會俾佢去到間屋，哇50度咁，跟住要 heat 翻間屋咁熱咁樣，絕對唔會啦。當然就即係啱嘅。咁其實你德州有冇興即係如果雙層樓咧，第二層會有一個好大嘅風扇係抽氣入出間屋㗎？一定要㗎啦。有啊。一定有㗎咯。咁你好大嘅風。唔係咁，你咪成嚿。我有2座㗎，我哋係有2座㗎。你係2座嘅？2座 HVAC， 一樓上1座，下底1座咁樣嘅。唔係講 AC 啊，係個風扇嚟㗎。但係呢個風扇係抽間屋個空氣出去外邊㗎，有冇咁啊？咁你同你個 HVAC 係同一個 system 㗎？唔係同一個 system 嚟㗎，直情係一個 on-off switch， 係淨係開呢個風扇，但係呢個風扇有你個窗口咁大㗎，係 on 喺天頂嘅，冇呢樣嘢喺天頂嘅。咁個目的咧就係到我哋呢度咧，就好多間屋都會有呢樣嘢嘅，就。如果你嗰間屋係保溫保得好好咧，例如我呢間屋真係保溫保得好好啊！我哋係就唔使開冷氣嘅，通常。如果出邊100幾度咧，就梗係要開冷氣啦。但係如果出邊可能96到98都唔會開冷氣嘅。咁犀利呢間屋？係啊，好犀利嘅，真係嘅，唔係講笑。呢個唔係保溫啊，呢啲叫做擋溫啊。真係擋 anyway。就到夜晚黑咧，當然樓上咧梗會興過樓下啦。咁通常樓上去到86左右咧，夜晚黑我哋個放工啊、放學啊翻到嚟咧，咁啲小朋友做功課咧，我會俾佢開風扇啦。咁但係8點過後啦，我哋就會開。如果出邊啲個空氣已經開始係凍過裏邊嘅話咧，冷過裏邊。我就會叫所有人開晒窗，就開呢個風扇，好大嘅風扇，就會抽出邊嘅空氣入嚟，等降裏邊個溫咯。咁得意？係啊 ，That's what we do 嚇。咁個方法就最慳電咯，因為你係直情冇開到 AC 嘅。係冇喎，你有冇聽過你屋頂上高有個風扇抽氣出去嗰啲咁嘅？好大嘅風扇，好似成個窗咁。我有見過有啲屋係我有見過有啲屋係喺個 attic 嗰度有風扇咯，咁又冇個窗咁大把嘅風扇。我知道佢係抽啲氣出去嘅，但係就唔知道佢係唔係咁樣係開冷氣。但係你要 attic 喎，你仲要開埋個 attic 先爬到上去。嗰啲咁嘅 friend 應該唔係佢講呢啲啦，佢好似係隨時隨地中意咁就咁噶咯喎。係啊，冇啊，係咯，冇呢啲咁嘅 mechanism 喎，我哋呢度。冇啦，你仲加埋有個 timer 嘅，例如你可以開。60分鐘啊，1-2個鐘啊，咁佢就會抽成60分鐘。但係呢度我哋可能做唔到呢樣嘢嘅原因，因為啲 hail 驚揼爛佢。我就唔知啊，呢個風扇就係我哋屋頂，咁佢會抽出去，我唔知。如果係膠嘅話，咁你咪一揼就揼鬼穿你，跟住咪成間屋淋晒水。我就唔知即係上邊個屋頂望下係咩樣子，但係我哋喺裏邊望上邊就會見到個大風扇喺度轉。咪就係話咯，即係可能就係你嗰邊冇 hail，所以就唔驚呢啲。如果你邊有 hail，咁佢哋都會落雨噶嘛。落雨咁唔驚啊，落雨咁你唔會揼爛佢啊嘛，雨水嚟噶嘛。但係呢啲我哋啲 hail 成個波咁嘅鐵球咁樣，成個冰球咁樣掉落去，可能啫，我諗。呢個可以做下資料搜集，喺度研究一下。係咯，但係呢度因為咁樣聽落去真係好慳電。係。我哋由講電油講到去風扇抽，唔係仍然係講慳緊電嘅，淨係講慳電嘅。唔係呢度都重要嘅。但係而家唔係講電油咁就。喂，咁啊講翻去電油啦。既然你要扯翻個話題翻嚟啊，咁啊 CEO，咁幾時啲油會落翻嚟啊？啲油價？
鬼知咩？個總統一陣又向又而家所以問你咯，你知啊嘛？你提出呢個建議，所以我咪問你咯。點知啫？伊朗佢唔受你 negotiate 啊，咁呢個總統一陣話要轟炸，一陣話暫停轟，要同人講數咁。anyway， 我唔知。咁但係而家講數講成點啊？冇啊，我哋嘅總統邊可信嘅啫？佢講到我好似問 CEO 嘢，問到佢好似喺佢有份去開會咁樣啫。我哋個總統有佢講佢嗰方面，但係其實雙方面係完全冇發生過。你點可信啫？咁啊，不嬲都係咁噶啦。第一日識佢咩？係咁。第一日識佢咩？係咪先？好慘啊！係人民受苦咯。係不嬲都係咁噶啦，有啲咩？你估香港啲人民唔受苦咩？咪一樣。即係成個世界人受苦咯。我係咁噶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冇錯。咁啊，幾時打完啊？長張，再問多你一次。我都想知啊。你都想知？如果知嘅話，我就即刻知道股票點樣投資咯。多謝。冇關係嘅，但係即係呢啲啊，有關係。唔係呢啲有營養得嚟就唔可以咁多營養俾其他人噶嘛，即係大佬。你真係蝦！講啊，仲喺度講，仲喺度認叻咁樣講出嚟啫。我唔係認叻啊，我係真係想知啊。我都係想知，咁我都想知，咁啊，但係為咗大家嘅生活着想啦，咁就係即係出街啦，即係我又唔覺得。即係雖然咁講啫，講翻就係油價貴咗，但係又唔覺得自己出街少咗嘅 unfortunately， 即係都 fortunately， 我都覺得都唔會話即係因為油價貴咗，所以我出少啲街啦咁樣，我都係覺得我又唔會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咁你又冇辦法，你要翻工嘛，但係我唔係咁，但係你生活指數嘅你都唔可以咁樣噶嘛。即係佢意思就係佢意思就係 fortunately， 我哋仲可以maintain到我哋自己嘅 quality of life 咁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仲有出，即係唔係話去到誇張到，即係對於我嚟講，可能個 jump 唔係咁 crazy， 因為即係之前我係299，OK， 咁而家369係貴咗，但係咪貴到咁 prohibitive 又唔係去到，咁又係，咁啊，即係未去到咁。參差得咁嚴重，咁又係，我哋咁如果去到5蚊嘅話，咁我真係絕對會嚴重去考慮啦。我哋好似未打仗之前就4個幾啦，4個2.9， 4個3.9，咁今日就5個6.9，咁都係個幾啦，個幾一個加侖咯。咁你架車如果10個加侖，我哋不嬲都係慣咗2個3毫幾啊，2個2毫幾啊，2個1毫。係啊，咁你嘅影響就大咗啦，因為你以前係平過我好多嘅。That's what I'm trying to say。係啦。係啦，咁你2個3毫幾，我299，咁對於我嚟講299係接受到，但係我而家369對於你嚟講3個半，哇係多咗人，即係多人成蚊幾咧，咁啊佢即係所以即係對大家嘅睇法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可以加多一點，就係我覺得呢個暑假咧，啲人咧已經好多人已經講緊就話好少咗人飛咯，少咗人搭飛機咯。飛機絕對係，因為飛機票極貴啦，第一，第二就啲人就會去 local 咯，或者 staycation 咯，就唔會揸太遠。係，我都係呢個都係我心話嘅。呢種咁嘅 vacation 咯。因為我自己就即係可能即係 fortunate 咧，就係我係未打仗之前買咗機票噶啦，咁所以咧就冇即係 OK 啦。咁但係就不斷佢改時間，因為原來即係飛機公司而家就 consolidate 緊啲 flight。係啊，因為 Spirit 執笠啊嘛。Spirit 執笠，所以就好多。同埋有啊，同埋電油啊，係啊。電油絕對啦，絕對啦，絕對啦。同埋我有幾個即係做航空服務員啦，咁佢哋都有分享，尤其是係飛歐洲嗰啲咧，嗰啲班次咧，佢哋係 cut 咗，減少咗好多啦。我少咗 shift， 因為佢哋都唔夠電油啊，響歐洲嗰邊，佢哋少咗 shift，因為佢用緊 reserve 啊，其實好多國家用緊 reserve。
歐洲啦、亞洲啦，咁佢就講佢話遲啲可能，因為佢不嬲都係飛歐洲嗰條線嘅，係話有可能我識嗰個快，啊嘛，佢話睇下點咯。我識嗰個啊嘛。唔識，唔係你識嗰個，你識嗰個係飛本地嘅多嘅。咁如果減少咗，係咪啲航空公司嘅職務，即係啲 employee 冇啊，少咗空位啫嘛。即係佢將3班嘅人變咗2班，咁咪少咗空位咯。係咁，但係例如你係有咁多航空小姐、男姐 whatever you call，咁而家佢又少咗啲，少咗 shift 咯，咪講少咗 shift 咯，係咯，少咗 shift 咯，咁咪賺。咁佢就同我分享，就係佢可能 instead of 飛歐洲條航班嘅，佢就可能要飛本地咯，去 to make it up。哦，OK，係咯。咁夠唔夠工作先？個個都話要飛叫本地，佢哋都互相爭噶咯喎。佢哋都請，佢哋好多可能，我諗佢哋嘅 turnover 好高啊，即係可能好多人好多辭職啊。佢哋轉嘅係，咁但係 Spirit 一走咗之後，跟住又有萬幾個人又失業，跟住又要揾佢哋工咧，咁當然有影響嘅，絕對有影響嘅。同我想最尾有少少想同大家分享關於電油嘅嘢咧，就係。話說咧，咁我嘅車啦，咁個 engine light 就着咗喎，咁已經係幾個月之前嘅事嚟㗎啦。咁 engine light 着咗啦，跟住然之後，咁我即係尤其是唔識車嘅人，你見到 engine light 着嘅話，你就好驚㗎啦嘛。咁咧即刻拎送咗去個 mechanic 嗰度啦。佢話小問題咁樣啦。咁佢就講話你有2個 option 咁樣嘅。跟住佢就問我，佢話嗱，你依家咧係咪成日係首先佢問我，你係咪成日揸車咧就係行即係就咁響個 city 入邊，你好少上 highway 嘅，即係好少話高速咁樣揸車個。我話係，跟住佢就話你入油係咪入87，即係 regular 咁樣？我話係，咁基本上我85 regular，總之最平嗰個啦 ，cost 最平嗰種啦嚇。咁跟住然之後我話係咁樣啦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啦，就係我嗰個 engine light 着咧，就係因為入邊咧太多污糟嘢啊。哦，即係你個電油個廳嗰度太多污糟嘢。OK。係啦，咁同埋佢就話，因為我唔係高速咁樣行，即係譬如接仔啊、送仔返學啊嗰啲，你都係行。係啦，唔夠多，唔夠順。唔夠快啦，跟住佢又話，佢就問我你係咪應該好小心揸車嗰種人？我話係咁。即係成日得逼，成日得逼。唔係成日得逼嘅，係行得慢啊 ，consistently 咁樣慢慢行，唔係好似啲人咁樣 speed up，然之後 double brake，然之後 speed up 咁樣，咁佢會消耗嘅嘢會消耗得多啲咁樣，燃燒嘅嘢。咁總之佢就係話咧，有幾個方案，有2個方案嘅。首先咧就換咗個 part 佢啦，咁就幾千蚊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佢話我就覺得你唔需要咁樣做嘅。你咧首先就買一樽嗰啲 cleaner 嗰啲嘢啦，就 clean 個廳嘅。佢話咁嗱，到你個廳差唔多冇晒油嘅時候，你就懟一支俾佢。然之後咧，跟住你入油咧，你就入 premium 嗰隻。OK，入 premium 嗰隻，咁佢就即係好似講你食得麥當勞多，你食得垃圾嘢多，你飲杯涼茶，你咪要塞咯，係咪？咁你要食翻啲健康嘅嘢啦，我以為諗飲杯身體會好。係啦，咁我飲杯涼茶就係嗰樽懟樽嗰樽嘢俾佢。咁結果咧就真係嘅，咁結果就真係咧水咗樽涼茶俾架車啦，然之後食翻啲健康嘅嘢 organic 嘅嘢，咁啊 premium 咁樣咧，咁就冇事咯。個燈就熄咗啦，係啦，嗰盞燈就熄咗啦。咁我咧就入 premium 咧，一聽有咧就 plus 10幾，差唔多80蚊。OK，咁所以咧，咁但係都慳翻1000幾蚊喎。咁啊慳翻1000幾蚊嘅，咁我話好鬼死貴啊！咁 OK，咁繼續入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知油價上升㗎啦。咁要入幾耐啊？我以為一次。我以為一鋪嘅啫，我都聽落。聽你咁講，以為入一鋪，原來一次入。佢話入幾次啦？入幾次啦？咁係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咁佢就話最好其實以後都用 premium 嘅。佢有講話其實最好以後用 premium，咁但係起碼入幾次啦咁。
咁我入咗幾次之後，我就同我老公呻咯。我話：喂，好鬼死貴啊！入 premium 嗰啲油，去 Costco 入 premium 啲油都要成70幾80蚊一缸油咁。跟住佢話你轉翻 regular 啦咁。佢話你轉翻 regular 啦，咁我 OK 轉翻 regular 啦。幾個月之後，我盞燈又着咯。我想講着翻咯。跟住我就嚇死我，未完全健康。跟住我話係咪因為我以後都要用 premium 嘅油啊咁樣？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其實原來呢樣嘢咧，佢話嗰個 pipe 咧，原來咧佢就係好似我架車就有兩邊嘅，係嗰啲喉嚟嘅。咁你諗，跟住我話係咪真係好似人哋嗰啲大腸咁樣咧？咁佢就話有一邊就係咧塞塞地咁樣，咁佢就話換一邊就要2800蚊。咁兩邊咪乘2咯，咁但係佢話淨係一邊啫，另外嗰邊仲 fine 咁，但係 eventually 都要換咁。咁跟住我話咁係咪以後都要用 premium 咧？我話好鬼死貴啊啲油，所以我先至唔想入 premium。跟住然之後佢就話，跟住佢同佢傾啦，跟住然之後佢話即係一係就換咗嗰個 part，一係就入 premium 嘅油啦。跟住然之後我仲有第3個方案嘅，佢話冇第3個選擇㗎啦。我話有第3個選擇，跟住然之後佢個老豆就話。賣咗架車換過架車佢咁，跟住我哋就笑啦咁。anyways 啦，跟住佢就話 actually 佢話其實嗰 part 嘢咧，你掹走咗佢咧，你架車都行到嘅。佢話嗰 part 我唔知道佢嗰個 term 係乜嘢。佢話其實嗰個嘢只不過佢整出嚟咧係等到你嗰啲 emission 好啲，空氣好啲，唔會污染咁樣。佢話但係其實你掹走咗佢，你架車 is going to run just fine。咁你會唔會 pass 到 smoke check 啊？你掹鬼咗佢？咁佢老豆就話啦，佢就話係啊，佢話其實咧，你不如咁啦，1年我哋整一次嗰個叫做咩話 Ricky， 我哋呢度德州唔係叫 smoke check 嘅，叫做咩話 check 啦，咁係類似 smoke check 嘅嘢啦，即係我哋個類似 annual inspection 係 inspection 每年驗一次車咁樣咧。佢話：咁你咪驗車之前啊，懟樽嗰樽嘢清潔劑俾佢，嗰樽涼茶俾佢，再入翻 premium 嘅油，個 engine light 咪熄咗佢，咪冇事咯咁。佢話你1年做1次咪得咯咁。跟住我話又係辦法，咁但係只不過可能係我 mentally 我就唔想有盞燈着咗，始終都係驚㗎嘛。即係有盞燈喺度，我就唔中意咁。咁你咪整個蝕的架咁啊，黐咗落去咪睇唔到咪算咯，自己安慰自己。你即係伸個頭落去個窿嗰度啲鴕鳥嘅你咩咁唔得？鴕鳥政策。anyways 咧，咁佢仲講嘅，佢話其實你跟住嗰個老豆就話你俾架車俾佢個仔啦，佢成日揼行個油咧，向 highway 度揼行油咁樣，咪消耗晒啲嘢。佢話。你俾1個禮拜，你俾架車佢揸1個禮拜，你架車就冇事㗎啦。咁即係 joking，即係講笑咁講啦。跟住我話我哋有個 long trip road trip 嚟緊喎，跟住然之後咁結果真係冇事啊！依家熄咗啦，我想同你哋講。你行咗輪嘢之後，你行咗個 long trip 之後就真係消耗晒啲嘢，冇事啦。係啦，所以你架車係呢度嘅車就係咁樣嘅，唔可以成日就係。揸下停下，即咁樣矮欄咁樣嘅，即係你起碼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，起碼要踩一次揼行油咁樣去一去咁樣嘅。要係嘅，油燒。即係70-80啦，起碼都去到70-80咯，係咪？但係要去幾耐先？要揸幾耐先？即係意思好似新車落地咁樣，新車落地你都唔可以就咁亂咁樣矮欄咁揸輪噶嘛，你都要揼100 mile 係真係要去即係行，即係行順佢嗰啲咁嘅意思咯。咁所以 anyway 咧，一年飲一劑涼茶啦，呢個都幾有養分。有冇養分啊？呢個呢個都幾有養分。係啊，真係都幾好笑。得閒架車都要飲下涼茶。但係我就會盡量即係我都係入平油嘅，可以講俾大家聽，我係入平油嘅。咁我都係行市區多嘅，即係我都係翻學放學接送嘅啫。但係起碼1個禮拜有一次真係會上 highway 真係踩佢咯，真係有地方去嘅。即係譬如去 library 咁樣，咁我可以行 local 去嘅。但係我都即係兜一兜，即係唔係話特登去夾硬去兜嘅。咁真係可能快少少咁，起碼1個禮拜會行一次70-80咁樣，即係見到佢。
咁即係唔係話特登攞嚟嘥油啊？但係我知道咁樣先至會架車會行順啲啊嘛。所以呢個係有學嘢啦，又呢個有幫助啊。所以熄咗盞燈，但係就係絕對唔同意啊。當阿 CEO 咁介紹，有燈唔理佢啊，剪張膠布遮住佢就算啦。呢啲有燈真係要睇醫生啊！你架車如果唔係咧，小事變大鑊就真係唔好。同埋另一個做法咯，你入油嫌貴油貴啊嘛，咁你可以一次貴油跟住2次平油咁都得嘅。即係隔住咁樣啊，你譬如一個禮拜要入3次油嘅話，咁你咪1次貴2次平咁都 OK，咁我都覺得。會唔會咁樣更加衰㗎？其實，會唔會嘅咧？咁你諗下，咁你當你飲完涼茶清潔咗，飲完涼茶入咗貴油之後你入翻平油，又食漢堡包啦。其實佢基本上都係自己喺 internally 都係咁樣搞過㗎嘛。只不過你 frequently 去做呢件事，instead of 每半年做一次，你每個月做一次啫嘛，其實冇關，其實 OK。所以 anyway，OK，係呢啲。我哋要問下啲 mechanic 先。如果你哋知道嚇，如果聽眾你哋知道呢樣嘢，即係下低留言啦，即係尤其是加拿大朋友，我相信你哋油價一定會貴過我哋呢邊嘅，所以同我哋分享下，同我哋分享下你哋入油唔入油，翻工定唔翻工，定係搭多咗巴士，咁下低同我哋分享留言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咁側邊啷啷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